咧就 Richard 咧就中條咧唔知乜嘢魚，咁咧就估計咧就應該都唔會細嘅，應該係咁走啫。哇！哇！犀利犀利！好犀利好犀利！哇！呢條大嘢呢條大，哇！哇！好犀利！哇！哇！哇！開頭以為細嘢啊！原來咧走3次啫，哇！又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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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！哇，好大條啊！可能希望係巨斑50磅破佢紀錄，哇！唔驚啊！呢個 Stella 嚟㗎，大佬夠晒力㗎，同佢同啊！而家 Richard 咧呢條魚咧就應該上咗1/3度啦，1/3個絲度啦，同佢搏鬥緊啊！可以轉翻去嘅。食花啦，食啦。OK， 而家咧就咁樣影咧就靚啦。又係香蕉。哦，又走啫！哇，呢條犀利啊！可能係大，因為大 Amber Jack 大 grouper 應該係冇得走啦。哇！呢個犀利。哎呦，着到離晒大譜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好大好大。希望唔係啦，一係大 Amber Jack， 一係大 Groupers 啊！如果呢條中咗應該破紀錄啦，破晒咁多條紀錄啦！啊，佢哋隻船咧都會嚟走嚟望一望啊，巡一巡黃啊！咩喎？趕過嚟！仲有排搞啊佢！哇！睇唔睇到？未有做大把絲啊！做大把。仲有大把絲啊！好啊！呢個 video 咧已經去到2分鐘啦，可能咧就暫定咧要去到10分鐘先影完啦。點解你 stop 一下先？嚇？stop 佢一陣，就再接放落去。哦。